其實每一個 story 都係一個英雄解決一個困難嘅旅程，係一個 hero's journey 咧去 overcome 一個 challenge 嘅。任何無論你睇過嘅小説啦、荷里活電影啦，甚至乎一個經典嘅迪士尼古仔啦，都係咁噶嘛。就係從前有一個人物，佢咧就係咁樣嘅。咁通常咧當時咧就係國泰民安，相安無事咧，一切好平靜嘅。跟住突然間咧，咦，世界好似有少少改變啦！突然間咧好似有啲異樣喎。跟住一定係越變越差咧，開始出現咗一個大嘅壞人咧。哎呀，世界咧去到一個好臨危嘅點啦。跟住到嗰位咧，突然間主角咧去到一個好掙扎、好谷底嘅位咧，突然間有一個絕地反擊，終於有一個突破咧，令到佢有個人嘅 breakthrough， 亦都令到世界變得更美好咧。呢個旅程本身就係一個完整嘅故事嚟嘅。咁所以嗱，如果我簡單解釋個 structure 嘅話咧，即係當然 story 有好多細嘅 detail 啦。有時我就用呢一個好簡單嘅模式咧，叫做 SIS 嘅。咁咩叫 SIS 咧？就係有一個 situation， 跟住出現咗一個 issue， 然後有個 solution。其實就係一個咁嘅過程嚟嘅啫，係冇任何嘅 complication 嘅。